動同好緊張啦，因為我自己都未去過咁遠嘅地方打波，亦都冇去過西班牙。咁我覺得好感動，就係我自己能夠作為教練同埋帶到啲小朋友喺呢啲年紀可以有機會出到去咁遠嘅地方打波。我相信對於佢哋嚟講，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好擴闊眼界嘅經歷咯。我覺得啊，對佢哋個心理建設係要有咯，因為始終對手可能真係比較強勁啦，即係佢哋可能對開本地即係香港嘅對手嚟講，嗰個差距可能比較大啊。去到西班牙嗰邊，我覺得最緊要士氣咯、態度咯，即係唔好放棄咯，即係難得去到西班牙咁遠嘅地方去 explore 多少少唔同嘅level 啦，咁所以其實佢哋盡力做好我哋喺香港準備咗嘅嘢，其實就已經好夠咯。爭標啦，起碼頭3先啦，啱啱先兩場爭標啦。不過希望佢哋唔好再整親先啦。我希望大家發揮得好啦，冇咁緊張啦，同埋去咁遠嘅話就要體驗下啦，體驗下當地嘅排球係點樣打，可以接觸一下一啲世界另一個地球嘅另一半嘅世界係點樣打排球，去學習一下。希望至少都贏到一場，希望帶一場勝利翻嚟，最少都要贏一場嘅，希望最少都要贏一場。如果人哋對手嘅係明顯地喺我哋實力上之上嘅，咁我哋輸都冇乜所謂。但係如果我哋係臨貼場咁樣先驚到嘅話，咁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嘅話，呢個先至係個致命傷咯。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嘅話，我覺得大家都係專注喺自己控球方面嘅嘢就可以啦。開波嘅時候要加少少壓力，衝多啲個後場部，破壞對面嘅中間傳。OK， 我哋破壞到對面嘅一傳，佢哋打得起得唔好。OK， 對面逼住打修正球。OK， 對面進攻有啲力量，個前臂揮得好快。OK， 所以我哋要揾佢哋攔網嘅時候，我哋揾佢哋嘅右手多啲。佢上到去嘅時候，上身攔網要俾多啲動作。OK， 唔好好似一塊紙板擺喺度。由第一局開始，大家都唔算話一個好準備去迎接第二日比賽嘅心態啦。咁喺友誼賽裏面，亦都以4-0輸晒所有嘅友誼賽嘅。咁但係喺個過程裏面咧，睇得出佢哋好想去 push 自己，好想去贏。但係就無奈嘅就係嗰個默契依然都仲未出到嚟。
睇得出大家好想打好，OK， 但係好急，個人好急，尤其是有失誤嘅時候，大家急上加急。OK， 你自己急，我同咗阿培講，同咗嘉佑講，同咗嘉權講，我施阿希講，你急你幫唔幫到件事先？OK， 但係今日大家反而 show 出嚟嘅就係，哇，一個急兩個急，死啦！半隊波嘅人都急。最尾第一局記唔記得我哋領先幾多分啊？開局我哋領先7-2。OK， 俾人追到8-7，俾人打咗一個6-0嘅攻勢出嚟。咁作為教練嘅我當係有少少擔心，無論係佢哋嘅physically 啦，同埋佢嘅 mentally 都好似仲未 ready 去打一個喺歐洲進行嘅一個比賽。唔好拗柴啦，唔好撞人啦。我希望後二唔好升出街啦，我哋 set 下大取唔好升得太近網啦，跟住中間嘅 A 波唔好升得太高啊，就係咁咯。係啊，講緊自己啊。我咧就希望今次自己唔好喊啦，同埋打好啲啊！今次希望唔好受傷啦，唔好受傷就得啦，係咯。贏係其次啦，最緊要係對得住自己，攞翻自己應有嘅水準同埋表現出嚟。咁最尾男仔喺小組賽就以一場2-0，其次另外嗰兩場比賽都係以2-1去輸咗嘅。咁之後我哋隨身就即刻跌咗落去5至8名嘅排名賽啦。Based on 我哋尋日嘅表現嚟講咧，今日係應該係有得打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唔好俾啲外在因素影響到啦，因為始終大家都似乎太過對於個排名有啲執着啦。咁但係我覺得真係發揮到自己先係最緊要咯，即係希望大家係開心咁打，而唔係受住點咁打咯。難得好有一兩個快攻上到
咁喺排名賽嘅期間咧，其實U16嘅男仔個士氣其實都冇去削弱過，反而見到佢哋係好渴望去爭取一場勝利嘅心態。呢一樣嘢我覺得係需要去讚佢哋，因為佢哋喺爭取緊勝利嘅時候咧，佢哋係搏命啦、拼勁啦。其次就係最欣賞就係佢哋好努力去為一場勝利而喺球場上面付出。去到最尾一場嘅贏波嘅時候，球員們佢哋目標一致，互相信任，去到由開波嗰刻，做到佢哋最尾蕭日曦大取完成咗最尾一分贏嗰刻，我自己心情係好興奮。興奮個位係一嚟係我哋最尾嗰場對嘅對手咧，係我哋小組賽輸咗，但係喺我哋最尾嗰場嘅時候，球員們好想贏翻嗰一隊波嘅感覺。所以去到最尾嗰一分完結咗嘅時候咧，我哋全隊上下都顯然好激動。除咗教練激動、球員激動，最重要嘅係佢哋想贏翻一隊曾經輸過嘅球隊，呢個感覺係非常之難得。練咗咁耐，練咗3個月，就係等呢一分。咁我覺得都值嘅，即係始終自己都如果個人嚟講，即係自己都打咗掂咗個波都好耐啦。咁真係好似從來都冇乜實質嘅例子或者實質嘅證據俾人睇我自己排球嘅成就可以去到邊啦。咁但係今次就好開心啦，即係贏咗最後呢一分，攞到第5，係我覺得係一個新嘅里程碑，對於我哋自己嚟講都係一個新嘅發展啦，或者新嘅方向啦，即係同埋好明顯見到自己同埋隊友都係一直咁樣 keep 住成長緊嘅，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呢分其實對於大家嚟講都係非常之有意義嘅咯。我哋輸咗小組賽輸晒啦，咁但係至少我覺得比起贏同埋輸，我覺得最緊要係贏都要
贏到人哋嘅尊重咯。去到最後，我覺得呢一場比賽都算係俾我哋隨行嘅家長啊或者教練嘅最好嘅一份禮物咯。